收到風，我哋呢排有啲投訴喎，話我哋嘅服務態度唔係咁好喎。呢個係我哋嘅宗旨嚟嘅，服務態度好。係啊，我哋應該點樣做啊？查明真相，點樣查明先？微服出巡。微服出巡。冇錯，如果情況屬實，我哋必須要嚴加處理，即刻解決呢個問題。Yes sir。因為保暖壺嚟啊，係啊，要。佢保到幾耐啊？知唔知？10零個鐘頭。有冇保暖飯壺啊？係啊，呢啲燜燒我哋睇中唔中意啊？都係保暖嘅呢啲。哇，好平喎，40幾蚊啊呢個，49，有埋匙羹嘅喎。邊隻賣得最好啊？有冇話靚女？日日都補貨。日日都補貨啊？即係隻隻都賣得幾好。好，唔該你，我攞隻，我望一望先，唔該你。靚女有冇邊隻鬧鐘係唔使直插㗎？即係唔使插住㗎，有冇啊？電子就冇啦，基本上全部都要插嘅。全部都要插住啊？好似呢隻咁樣咯，你唔插，好似佢咁樣咯，你撳一下先得。哦，即係都用得嘅，不過就唔會長着。唔會長咗入電。哦，即係可以入電池或者直插。有冇話邊隻比較多人買啲啊？或者情況咁樣，最多入電，最多人買咧。最多人買係呢隻，呢隻25蚊。呢隻都多人買嘅。呢隻彩色嘅。齊全係嘛？好，唔該你。靚女個智能錶打唔打到電話㗎？呢個係啊，可以嘅，可以正常用嘅。可以正常。似你買嗰啲小米啊、蘋果都一樣。小米蘋果一樣。唔同咯，係啊，係唔同。好。跑步嗰啲啊，啊。嗰啲計算你嘅心率啊、步數都可以嘅。好，唔該你啊。都幾好喎，其實佢哋個個都3個，我試咗3個都幾好喎，都有啲耐性嘅喎。老闆，好似唔多屬實喎嗰啲留言。好似佢哋個個都唔差喎，啲服務態度。係啊，今日嘅表現都好似唔差喎。同埋佢哋都幾有耐性，都幾有耐性。都嘗試幫我客解決問題。係啊，雖然可能未必好完美啊，但係佢哋都冇乜問題，態度都好好喎。OK， 唔錯，咁我哋收工咯喎。收隊咯喎。依個飛利浦。走。走。